大家好，今日全城熱賣嘅周翻呢度啊，呢個叫做全碳纖板出口版嚟㗎，呢個叫做暗影鈦灰色啊，非常之靚啊，出口版啦，香港得少量㗎咋嚇，得廿零台㗎啦，好先啱最新鮮滾熱辣到貨啊！咁全碳纖㗎呢個車架啊，鈦灰啊，鈦灰啊，呢個鈦色呢個灰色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就呢個叉都係啊，呢個碳叉頭柱都係啊。三 K 紋，就呢個大音把，而家28.6啊，大音把之前嗰個紫色都唔係大音把，而家大音把非常之正啊，唔使改啦啊，唔使改高啦。同埋紅色嘅鮑魚啊，紅色嘅鮑魚啊，條胎都有少少唔同啊，條胎啊靚咗啊，跑胎好似 K-J 咁嘅效果啊。同埋呢個咧都係啊，40T 啊，電電啊，凌風嘅電電啊。全車嘢重8.5 kg 啊，非常之正啊！凌風啊 TH 電電 40T 使40，同埋咧呢個咧中餅之餘見到呢度啊，有個位俾你㗎，可以改雙餅啊呢度啊，可以加個指撥，幫個麻加個指撥波撥就得啦嚇。非常之正，同埋之前話呢個座管都係鋁嘅，而家都係升級咗啊，加料俾個價啊，升級咗卡磅俾你啊，非常之正啊！呢個卡磅啊。呢個編織紋啊，非常之靚啊，同埋呢個磨砂嘅好處咧，呢度咧就唔會跣咯嚇。之前嗰啲好多都係咁樣噶嘛，瓦面，但係呢個磨砂面啊，呢個上落呢個位係磨砂面，所以更加好啊，設計非常之好啊，呢個效果啊，非常之型啊！買少見少啦，好多人訂咗啦，訂咗朋友留意電話啊，分批大家交貨噶啦嚇，未訂嘅朋友盡快啦嚇，得翻幾部啦。好，呢個都係2波3波節車啊，之前講過啦，踩緊先轉40T 50對40都可以升級啦。呢個升級50就係52、54、56啊。呢個都留咗位俾你㗎，可以用翻機械嘅。呢度穿線位喺呢度出啊，機械都得㗎，都係用無線㗎啦，唔使用機械㗎啦。落，好睇拎效果啊！之前講過啦，呢個原裝拎啦嚇，都非常之順嘅，咁可以換翻多拎啊！單刀拎，衝擊波都有㗎啦嚇，單刀啊，好睇啲效果，女拎349。都可以啊！後叉點為之卡磅？見到呢度啊？呢個位都唔同㗎，卡磅啊，唔係一條㗎，一塊嘅仲有個前撥有個馬位㗎嚇，咁咪為之卡磅啦啊！無焊板啊，非常正啊！好睇下呢邊腳撐都可以交啦，一樣。官方數據8.5 kg 啊，呢條線唔使點改啦。好啲車都係踩緊先轉啦。記住啊，2波3波仲差一個。右臂向前，然後右轉右轉，見到啊？然後呢個睇下呢個高過幾多啊？呢個係13啊，高過13，即係見到13啦。呢個係卡磅嘅咁就可以擺喺度啦唔加腳撐就會輕啲啦。開呢度一樣噶啦都係咁開，拍落嚟勾住，咁就可以推噶啦。跟住咧第二就係呢個都可以推啦。但係鬥氣一樣啦上到低就鬥氣啊！哇，非常之輕啊！
非常之輕。好，開咗一樣啦，揸住呢個頭巴呢度75度拉啊，扭緊。其實呢個係13啊，見到個13呢啲啊，向後突，又向前拉，跟住推，扭緊啊，咁完成㗎啦。好，今日分享就到呢度，喜歡嘅朋友請訂閱點讚，拜拜。